嗯，係，好，我揸，嗯，唔好抗拒啦，唞下係啊，氣先，唞下氣先，唔好抗拒。係啊，點解嗱呢啲就好地地突然間咁啊？佢冇暈到唔知，不過有唞氣，係，所以我冇做人工呼吸。佢抽筋肯定缺個氧㗎，可能佢突然間咧嗰下轉唔到氣，佢冇咳過喎，我聽唔到有咳聲，有咳過，係咩？你聽到有咳㗎？咳過，跟住見冇乜太大事情，咁我冇理佢，跟住依後來冇聲嘅，嚟睇睇佢，跟住依見佢點咗喺地下點下啦。阿婆，你就搞乜鬼嘢啊？又嚟啦你嚇！嚇死人啊！พ่點解突然間咁啊？所以爸爸你唔好成日都放任佢啊！你都係咳啊，你都係咳咯。媽咪做一陣間嘢啫，嗯嗯，媽咪做整餸買餸啲嘢啫，就咁啦，係咪啊？嗯，係，唞耐啲啦，吸好耐啲。耐啲氣，你開大少少，唔該你同我。